大家好，呢度係 CRW。咁啊，今次呢就介紹下 Armoury Works 同埋我哋 CRW 加咗 marking 嘅 High Kappa Hybrid 版本啦。咁啊，呢一支槍呢，我覺得喺2016年呢係非常之性價比最高嘅一支槍。咁佢係 base on Marui 所有嘅內件嘅設計都係 compatible 嘅，咁所以呢就好實惠嘅，全鐵身㗎啦。咁啊5寸嘅設計啦，咁啊其實我自己對呢支槍本身都有情意結嘅，因為之前我都砌過支 Nova 嘅 Infinity 啦，咁當然 Nova 砌嘅價錢呢就係呢支嘅6-7倍嘅，咁所以呢支咧非常之優惠實惠嘅價錢。咁啊本身佢係冇黑字嘅呢兩個位，咁我都加咗啲黑字，咁啊底部呢亦都加翻啲黑字啦，咁所以希望呢外觀呢都做靚啲。咁啊，俾大家槍迷呢一個好 OK 嘅價錢，就有一支唔錯嘅 High Kappa。咁陣間會試埋槍嘅。咁呢一批呢，最尾6支金管㗎啦，之後1月出翻嗰啲呢係全支黑色㗎，管都黑色嘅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中意金管呢，就盡快嚟我哋呢度買啦。之後呢，就難啲有一支黑槍加金管嘅 setting。咁啊都會用兩隻唔同嘅夾嚟測試嘅，紅色出氣膠呢就係 AW 自己隻夾，咁啊另外呢隻就 Marui 夾，咁啊睇下兩個嘅 performance 啦，咁行一行嚟睇下個蛙路都有少少唔同嘅個設計。AW 個蛙路心係幼啲，Marui 咧呢隻夾用咗好耐啦，就粗啲嘅。咁啊呢支槍呢，睇一睇 Hybrid 呢個位啦，佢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即係記翻起以前初玩槍 WA 年代呢，有 hybrid 款係好貴嘅，尤其你想換鐵 slide 更加貴啦，管又貴 ，slide 又貴。好，咁而家呢，就叫試當試槍啦。而家試30粒，用咗 AW 隻原裝夾先。咁啊原裝管嚟嘅，所有嘢都原裝嘅。好，停一停。嗱，咁睇到個 grouping 啦，自己大家衡量下啦。咁啊，啲彈道可能個西問題可以作翻啱正面嘅，咁主要係睇 grouping 嘅啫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再瞄翻同一個位，就做快少少嘅快扣 double tap 試下啦。開始。好，咁啊，肉眼見最差呢係有一槍差唔多尾個槍先拋咗去特別左邊嘅，咁你睇到都個集彈性都係非常之好嘅，作為一支原裝管咁嘅價錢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再試一隻馬記夾啦，咁俾隻夾嚟睇下啦，睇翻個蛙路，係啦，呢隻馬記夾。好，而家用馬記啦。而家瞄下低嗰個把打啦。今次可能佢熟習咗，咁啊人肉adjust 翻個彈道偏翻中間。咁而家呢，再做個 double tap。